好，咁啊啱啱咧就有貨收到，咁呢個貨咧就係咧期待咗好耐啦，係乜嘢咧？呢個就係我要嘅嘢啦。新試音室咧就會有呢有一部分嘅器材會改變咗嘅，咁啊其中一樣 huge upgrade 咧就係電源嘅處理啦。買咗一個我朝思暮想佢，但係佢唔係朝思暮想我嘅品牌，就係呢個光速拖板。咁啊呢度就係咧新試音室啦，咁啊而家咧就8899啦，基本上咧就開晒聲噶啦，不過咧就仲有啲未執得乾淨整齊嘅，所以入邊都仲有後面有啲混亂啦。OK， 呢一個就係咧啱啱新買嘅做 reference 嘅電源處理，亦都會將大部分嘅器材插咗落去啦。咁呢個咧就係 Lightspeed 一件過嘅旗艦，就係呢個 reference Mark III。咁啊拆箱先啦。好普通嘅影印機影出嚟嘅說明書啦。Lightspeed 嘅拖板咧就有一部分嘅型號咧就會送埋釘腳俾你，而佢釘腳嘅特色咧就係一支好尖好長嘅釘嚟嘅。落唔落釘咧就悉隨尊便，因人而異。嗱，大家見唔見到啲釘都幾長嘅，都有成寸半長噶。咁如果咧你係要裝釘嘅話咧，咁你就要用螺絲批就將呢個底嘅最邊嘅4粒螺絲拆咗佢。然之後咧先至裝釘嘅，如果唔係咧，其實你就咁望落去咧，佢係冇地方俾你裝釘腳嘅。個新試音室嚟㗎嘛？電源線咧就係連體嘅嚇，你遮住咗，連體嘅插唔到出嚟嘅，所以咧就你係唔可以自己換總龍㗎。咁連一睇呢條電源線都相當之唔錯啊！你見到佢都幾粗啊，但係其實佢係好輕身㗎。咁入邊咧其實亦都唔算硬身嘅，咁啊走線都唔係太難。不過咧就因為佢粗啊，所以佢都唔好俾人扭，俾人難扭少少。咁所以如果你想即係走得順嘅話咧，其實佢都要長翻少少。標準咧就係2米長嘅嚇。不過我就訂咗3米長，因為咧我可能個長蘇位同埋呢個器材架嘅位有少少遠，所以特登就訂咗3米長嘅版本。咁由於訂3米長嘅版本，所以要等啦。同埋貴啲啦，咁呢個電源插頭咧就係美式嘅標準嘢啦嚇，從來呢個 Lightspeed 都係標準嘢嘅啫，黑錶頭。呢個 CLS Power 30有條 fuse， 咁啊呢條 fuse 咧係呢啲係長 fuse 嚟喎，你唔係短 fuse 嚟喎啊，長 fuse 嚟嘅10A 長 fuse 2條啊，咁當然你可以換咗佢啦。咁由於佢係負責即係總排蘇啦，咁如果佢一改變咗聲嘅話咧，往後插住呢個排蘇嘅所有機都會一齊變聲嘅。咁變數越多咧，其實咧都幾難搞㗎。我都建議咧就係呢條 fuse 咧就跟翻原廠，就唔好換住嚇。我情願你每一部機每條線自己換 fuse 嘅校聲，都唔好喺個總龍嗰度校。我咧一定要講㗎，就係咧我諗好多買呢一個 Lightspeed 拖板嘅朋友咧，都應該好愛上佢有個設計，佢係打橫放嘅。咁即係所有嘅線咧，其實都係打橫入啊。一般嘅拖板咧就係啲插頭向上嘅。咁所以咧，你好難將佢擺落個架度嘅，通常都要擺落地下度。就呢個 Lightspeed 嘅拖板咧，就係好方便可以俾你擺喺個器材架度。如果你個器材高嘅話咧，其實佢仲可以擺喺器材架底嗰度嘅，其實都相當慳位。同埋啲線咧打橫走咧，其實佢可以收得幾好，同埋冇咁礙眼。高階嘅 Lightspeed 拖板咧都係有大量嘅插頭啊。例如我而家買呢個 Reference III 咧，就有1、2、3、4、5、6、7、8、9、10、11、12、13、14。如果你機多嘅話咧，其實閒閒地10零個插頭都係一定要嘅。以往咧可能你一係就喺牆壁度做好多長蘇啦，一係咧你就拖板楞拖板再楞拖板，有時一個呢啲14個 socket 咧就一個都夠用㗎啦。咁而且佢分佈得好清楚㗎噃。嗱，咁啊分別有啲乜嘢咧？分別咧就係有6個 digital， 咁啊1、2、3分咗3組，咁都係俾你駁翻啲解碼啦、轉盤啦、CD 機啦等等嘅嘢啦。咁呢度咧就有 amplify， 咁呢4個 amplify 咧就真正俾你駁 power amp。咁啊喺我嘅標準嚟講咧，就連 preamp 都可以駁埋落去嘅，因為 preamp 都係 amp， 咁所以咧盡量都係擺翻喺 amp 嗰部分。好啦，跟住呢個 analog 有4組，咁呢 analog 係俾乜用咧？就係俾風腦用啦，我就會擺呢啲風腦 amp 啦，唱盤嘅供電啦，純模擬線路冇 switching 嘅成分嘅裝置喺度駁，14個可以用晒嘅啫。有圖有真相，有片有真相。
呢個咧就係我用咗15年嘅 Lightspeed 拖板。咁而家佢當然仲得啦嚇，冇問題嘅。咁但係咧我就主要留翻佢，俾佢用嚟駁一啲純粹嘅switching power supply 啊、linear power supply 啊嗰部分咯嚇。新嗰個就梗係俾一個靚位佢啦。我諗住就擺個器材架入邊嘅，行一輪先，遲啲先再決定究竟落唔落釘。呢個 Redfin Smart 3咧其實我已經試過㗎啦。咁啊係喺舊試音室嗰陣時已經借過翻嚟試啦。咁啊一插落去已經好靚聲啦。不過都係試完之後一路都拖到而家都冇寫 report， 咁直至到而家買埋啦，咁啊買埋就梗係更加要寫啦，唔可以再拖啦。而插 M 係完全冇問題嘅，搬佢入去。搞掂，成部機咁樣喎而家。不過上面有啲位喎，可唔可以再擠啲嘢咧？咁即係落釘都冇問題啦，因為其實佢上面仲有位嘛。開波。完成，插咗電啦，插咗電就有盞燈着咯。呢盞紅燈係唔會着㗎，呢度自己開咗。好啦，搞掂，正常每部機都正常開到，正常有電到啊。當然啦，新嘅拖板就唔可以即刻試聲嘅，繼續播下先啦嚇。咁啊，留翻下集嗰條片咧，先同大家 report 下究竟呢一個Lightspeed 嘅單體旗艦，因為佢其實仲有分體旗艦㗎。單體旗艦嘅 Reference 3嘅14位排蘇嘅聲音係點樣 ？OK， 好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啦。咁啊，中意拍片嘅俾個 like 我。咁啊，未訂閱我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咁啊，仲有咩講啊？我想再重新講多次。由頭講一次講啊！未訂閱FIFA3.com 嘅 channel 就快啲訂閱啦。咁咧，中意我哋個片就快啲喺下面撳個 like 啦。有咩意見咧就喺度下面就留言俾我哋知啦。下條片我哋翻嚟再繼續一齊試唔同嘅音響產品同埋機。好啦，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我要聽嘢啦。拜拜，我爸爸要聽嘢啦。